次都係咁樣打，第二場。我一查係好係驚上去啊！我唔想行上去，有一大鑊，咁咪坐地下要屈坐。呢個但係睇嘅角度又麻麻地。平時可能咧佢有交緊㗎，呢度啊，拉落嚟嗰呢度啊，呢度有緊㗎。回顧高傳俾中間嘅居士起手會跌落翻防守籃板。快攻！我見一個 steal， 好波啊，護得。阿康一個2分起手，射 D 板。估高得步啊！估高得步啊，因為頭先嗰球2分唔計。成日都起手，哇！好波，2-2。係咩？射俾你咩？係，翻嚟射俾你，射俾你。加油！一個轉身起手，自己攞翻板啊！傳翻出嚟俾柯傑。再傳俾古高起手，阿蛇攞翻板，睇波，咁乸大嚟嘅。謝苗呢個2分逼起咗阿康起跳，再慢慢起手，不過大力咗啲啊！超過一個起手。關衝一個板，哇！關衝自己搞掂啊，好黐線啊！停波啊！幾多關衝？唔係因為佢諗住傳佢啊，佢諗住見到關衝要停啱啱。加油黃色，加油黃色！居士起手，D 板。關衝有嚟。哇！我點解咁樣做？唔知啊，佢呢排好中意跑步啊。自從你教咗，唔係，自從冇教人跑步喎，我都唔跑步咧。阿簡啊，阿簡話叫佢練跑嘛，跟住佢就自己係咁練啊。係有啲都跑啲好快嘅係。係啊，佢就係話上次佢教15秒嘅，原來佢係踩40。因為有呢個金鑽。係啊，所以就爆咗。好波黃西，好波居士。阿康呢啲先人勁啲。天前軍做收咗指射做喎。係啊，跟指示做人。logo 同龜哇！好靚啊！呢個轉身。係啊，唔好啊！好啊！翻嚟時有到啦。阿勇一個3分。好嘅，多謝。嗰下都未出嘅。當然有啲用啊跑步，跑會㗎，真係跑到好快。跑過。因為 Wins 又唔嚟啊。美國啊，未翻啊。有嘅，出村。佢話9日啊嘛要去，好似禮拜唔知禮拜，可能啱啱今日翻。去炒人啊嘛，佢哋永遠都係炒人。真係唔知啊。咁次搞合併都係炒人嘅。應該都係，應該係。工作就係炒人，應該做夠。搞合併同埋炒人。好多時啲睇錢都係出村都係真係炒人。多數都係。靚啊！哇！關咗一個靚傳，阿禮把得相當之美麗啊！4分半，加油黃西！100-2，白色領先。好誠實嘅康。係啫。
想講唔係白色波咩？唔係黃色波咩？去鬥沙康。誠實投沙包。喂！哎呀！陰咗人哋，陰埋自己。你逼個傻，你而家你自己傻緊嘛？係。兩個都傻。胡高起手，會跌落翻個板，小心小心。截停咗關衝先啊！喂，上啊傻強！傻強上一上係啦！哦，即係早啲傳過半場。仲有3分半。推時呢下，緊啦，手好。佢心中。好嘢！哇，好嘢啊！又好難嘅真係。3分鐘，加油，黃色！精神！呢點嚟？好中嘅，係拍3分。甚至兩一條嚟。啊！突然間仲有幾多係？7分半，啱啱好啊！打多2球應該得，即刻打咯！即刻打2分半鐘，有3分。好啊，我2分半，2分半。兩球3分追和啊，黃色。黃色。好嘢，有機會。小心！波車，好慢喎呢球。好慢。2分鐘。射咯！砰！好，射咗佢。阿漢一個3分，大力咗啲。快㗎康！哎呀，危險！靚啊！好嘢！我知呢個係咪一個 assist 嚟㗎？咁樣都算。佢單腳想跳又跳。係啊。爭啲抽筋個係。好勁啊！今日阿勇。核心都幾強。係啊，佢 hold 住咗自己喎。1分半，跳到一個波，會跌落翻板。仲有1分半啊！仲有1分鐘同15秒。1分鐘。阿勇呢啲真係好快，亂掉入去。真係靠勇嘅啫，真係容易。交波！嗰時一個 block。大水。最後1分鐘。靚啊！好6比10。仲有45秒。搶埋3分，再3分就打和啦。真係。犀利啊！幾耐？30秒。踢到佢先。搶佢啊！嚟啊！好波！啱3分！快！你做！好跌翻，撞親阿康。你都棘嘅，其實佢都未攞。最後10秒。制住碌9。你又係阻住最多啲球啦，好難計佢阻住。好波！好波成，完場而家係14比6。